大家好，又係我 B 仔。咁今日我哋介紹嘅就係呢一個九巴誠意水怪嘅主題嘅開篷巴士。因為咁啲 Samuel 嘅不嬲我都冇買嘅，咁應該大家會想知點解我突然之間會買呢個有啲聯乘咁樣嘅嘢。咁第一就係因為佢出呢一個開篷帽啊，咁第一次出呢個咁嘅開篷帽，跟住就整呢啲咁嘅聯乘巴士。係點讀啊？呢個行路 Yogon 啊，唔知點讀啊，好難讀啊呢啲名。你遞俾大家睇下個盒就算啦。咁就拆出嚟。咦？今次呢個後鏡變咗咁樣，唔係就咁一個袋咁樣裝住兩個倒後鏡，跟住而家變咗一個咁嘅支架喺度，咁反而可能會增加人哋搣爛嘅機會。唔係幾好喎咁樣，同埋加上都唔會黐嘅，所以懶得理佢。咁部車就出咗嚟啦。個車轆信俾大家睇下個車頭先，呢個路線牌印得唔係幾好，有條痕咁樣中間。咁就係呢一個九巴遊香港嘅 Two HK HK1，車牌 TL6239。咁呢度花咗少少，盞冇燈呢位。咁俾大家睇下左邊先。咁都係九巴仔同埋水怪啲相。有佢個 logo， 跟住都有啲尖沙咀地方咁樣啲圖案，有呢架車會經過嘅地方。咁俾大家睇下車尾先，係唔知點解次次開篷都係呢個位會花啦。咁俾大家睇下右邊先生，都係啲佢嗰啲地標啊都係，又話九巴仔同水怪都係，跟住仲有架開篷巴士咁樣搭緊。咁呢度就唔知點解彎咗佢啊，彎咗少少。通常啲開篷都係會咁樣。算啦，整唔翻上去。咁車頂就係都係九巴仔同水怪啊。跟住呢架都係入邊有做到嗰啲扶手，同馬連嗰架一樣。入邊啲扶手都有。另一個風格咁嘅完全，咁拆埋之前嘅馬連啦。有兩部開篷，兩部微影。咁兩部個車頭俾大家。佢呢架馬連個霧燈原來冇整翻出嚟，唔知係佢整漏咗定點啊？睇下個盒先。係咯，佢馬連嗰架真係封咗喎，前面嗰兩盞霧燈，因為水怪依架冇封。係點打車啦？今次佢呢架水怪嘅配色靚過馬連嗰架喎，唔知點解。我個人認為，兩架1:180。咁就唔知點解覺得1:180呢啲咁嘅開篷係矮過本來嗰架矮過本來嗰架 MMC 嘅，矮過少少。1:185咩料？矮咗少少嘅啫，係咯，拆價嗰啲500 MMC， 有啲假。矮啲咁嘅開篷，定係自己覺得啫？定係馬連嗰個矮啲？而家睇又唔高喎。
係啊，矮少少喎真係，矮個1mm定2mm左右。咁或者係我自己睇得出，或者係大家睇唔出咁樣，我都係差唔多啦，不過喺度唔係好大分別。咁呢一架嘢就遲啲會拍翻片噶啦，落落地俾大家睇下啦，都係。好，咁今次嘅 KMB 誠意水怪巴士介紹就係到呢度啦，中意段片記得撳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